我咧就姓江，我個名叫 Wendy 江，Wendy。咁咧我嘅職業咧係講就係有陣時做地產嘅，同埋我中意做運動嘅，游水啦、健身啦、打boxing我都中意嘅，玩嘅嘢我係多啲嘅，所以我身體就比較好啲。因為咧我近呢2-3年咧，發覺咧我五臟六腑啊，好似係有啲唔舒服啊。咁我嘅形態就好嘅，我五臟六腑咧就成日覺得啲腸胃啊啲嘢唔舒服。咁我2-3年前就做過膽石啦，就覺得唔舒服。唔舒服咧，我就覺得係要揾調理啦，就上嗰個 Facebook 睇到你哋入邊嗰個啲廣告啊。同埋入邊啲嘢啲療程啊，咦覺得幾好喎，咁我就不斷去睇你哋，同埋揾資料啦。咁我之前去過印度嘅，做過呢啲療法啊，自然療法係的確成個身體變咗好好多嘅，所以我就嚟試下咯。本身我嚟諗住5日噶，點知而家試下，我就試咗21日。應該話唔使啦，咁佢真係好好，叫我14日啦，第2日再嚟去調理翻咁。我睇到呢度嘅環境啦，同埋你哋嘅工作人員啊，服務態度啦，你哋講解入邊嘅嘢俾我聽咧，係21日咧效果啊係特別好嘅。因為我入邊個膽係有石嘅，腸係開始發炎，但係而家做咗差唔多12日啦，10日啦。佢話俾我聽，喂，你身體好好喎，可以做14日，同埋咧可以再出去自己調理下咧，就更加好啦。頭嘅滴療啦，我係好 enjoy 嘅，一滴咗落去冇幾耐我瞓咗覺嘅。尋日我做咗個 Mario 啊，你幫我做咗個面嗰個 mask， 同埋做咗嗰個面嗰個藥草敷面啊，因為我面係跳噶嘛，咁我翻去咧就覺得今日冇跳咗，同埋隻眼係精靈咗。本身我嗰個膽管嗰度係成日一肚餓就入邊揞住痛嘅，但我嚟到呢度咧食咗第4日咧，我肚餓咧我都冇覺得入邊痛，係嗰個肚腩咧覺得輕咗嘅，入邊呢腸係輕咗嘅，成個人咧好氣色嘅，靚咗啦。而家係好咗係咪？係啊，呢個上次嘅菱形嗰啲咧就代表發炎咯，肝膽都有發炎。今次咧已經冇晒啦，真係好咗成90%。個腦咧？個腦咧，上次咧我哋睇到左邊啦，頂同埋底嗰度有啲發炎啦。今次咧都好咗啦，範圍都細咗，得翻頂呢度得1粒，同埋呢度中間都有少少。上次咧又係啦，睇到全部咧頂啊，去到底嗰度全部菱形都係代表發炎。今次咧已經完全冇晒啦，個位。好咗幾多成啊？好咗成9成啦，半個禮拜時間，好好啊，個進度好快。呢度嘅能量不自覺會有一種好飽滿嘅感覺咯。嚟到呢度係舒服嘅，好高嘅正能量啊，磁場好高，嘅氣場好好，好適宜真係嚟呢度調理心身咯。我覺得係修補內外咯。不論喺香港或者喺國內咧，我最大嘅吸引我就係呢度有印度嗰個技師，同埋有印度嘅醫生，同埋食草藥正宗嘅，同埋我覺得係可以幫到我嘅。咁我好多謝你哋啦，做得咁好咯。會超出咗我嘅期望，就係第一，你哋嘅翻譯又好啦，服務態度樣樣都好，同埋我感覺係我自己做咗嗰個療程入邊都係好咗好多。我話俾你聽，我預定翻嚟咧，我係2個月翻嚟，我會帶我家姐同埋個妹嚟。好難得有個地方你咁方便，香港嚟呢度半日就嚟到啦。咁你可以做5日7日，即好似一個假期，咁你就翻出去。加油啊！俾心機啲做好呢度啊，服務我哋身體好，多謝晒。Namaste。